Hello，大家好，我翻嚟啦，我係英文哥哥。我係 Miss Angel。Jackie 啊，Hello，首先我哋掌聲歡迎 Miss Angel 先。今年我哋有特別開心開嘅嘉賓啊，Miss 心開心 Angel 啦，係啊開心。，OK。終於我哋有三個人講三首詩啦。上年我同 Jackie 其實咧就兩個人講三首詩好困難，我三個人可以講三首詩。我哋今年 OK。好啦，我哋翻嚟啦。今年咧呢條片咧係做小四嘅女仔啊，P4 Girls 嘅女仔啦。咁我哋咧仲裁攻略咧個原意係話俾大家聽邊首詩好啲，唔係，嗯，即係好驚大家好好啲，唔特別直係。播。係啊，大家咦我講錯嘢唔係啊，唔係我哋專登嘅。就係點解咧？我哋想話俾大家聽，冇一首詩係比較好啲，比較差啲嘅。只不過 Aaron 哥哥啦、Jackie Sir 啦、Miss Angel 嗰度咧，就想介紹一下呢三首詩適合邊一類型嘅小朋友，咁就最好啦。OK，咁咧我哋有三個準則嘅。咁第一個準則係 Jackie Sir 就係咬字發音啊，當然係。係啦，嗰首詩係咬字翻個困難度啦。第二樣嘢考 Miss Angel 先，Miss Angel 第二樣嘢係感情發感情揮。發揮啦。咁啊，Aaron 哥最後咧就會講一講即係呢三首詩嘅深層意思啊，即係有冇啲咩特別嘅朗誦嘅要小心啲地方啊，或者深層啲嘅意思啦，好冇？咁咧喺呢度咧，我亦都會做多樣嘢，就係開呢首詩俾大家睇嘅。因為上年好多家長 WhatsApp 我就係，因為我哋要開埋俾我哋睇先講啦，咁會清楚非啲。常之好啊！今年啊，誒咁咩都齊晒。開埋俾大家睇啦，係啦，開埋俾大家睇啦。好啦，三首詩擺晒喺度啦。OK，It's not what I'm used to 啦，My Pet Mouse 啦，同埋 Job Description 嘅。咁我哋訪問下 Jackie Sir 先啦。咁啊，Jackie Sir 咬字訓嗯，練嗰方面，三首詩邊首詩比較難啲啊？嗱，如果你講咬字發音就梗係嗱，我個人覺得啊，一定係 job description 係最難嘅。因為咧一嚟咧，大家可以睇到咧，佢嗰啲字係比較黐得埋啲啦，即係要多啲字，你要一次過講好多字。我嘅意思係，第二係咧，咁佢實際上都真係啲字本身難讀啲嘅。嗱，譬如舉個例子，喺咩字 household tools，especially bins 呢啲啦，referee。hairdresser，仲有下面嘅 laundry 呢啲咯，即係可能唔係我哋香港小朋友咧日常生活成日會講或者教科書會出現嘅字，咁啊特別都係要練下咯。咁同埋因為可能呢首詩咧個演繹方法關係，呢啲字咧係唔可以喺你讀嘅時候咧，應該係 suppose 唔會講得太慢嘅，咁所以又要有一個速度，又要講得好之間做好咧，就要花啲心思嘅同學仔。係啊，好啦，咬字嗰方面啊，個 flow 好重要呢首詩其實。冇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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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如果唔係咁但太黑吉就好辛苦讀得。係唔好意思係，，OK。咁啊好，繼續。My Pet Mouse 咧，其實咧就前幾年就出過噶啦。如果大家朗誦嘅導師啦、專業導師咧有教過啦，咁應該都會見過啦。咁啊，點解會出多次咧？因為老實講咧，佢有啲簡單，都好直接嘅意思嘅。OK，咁啊，大家望多幾眼都知道呢隻 mouse 係乜嘢嚟㗎啦。OK，灰灰地色嘅咧。OK，咁啊。除咗咁之外咧，佢嘅字都唔算好難，係啦，所以我覺得三首詩入邊咧，My Pet Mouse 嘅咬字發音係最容易嘅。咁最尾 Is not what I'm used to 咧，都有一個難度喺度嘅，因為佢成首詩咧係有一個比較 dramatic 啲嘅演繹嘅，喺三首詩入邊，佢 dramatic 嘅感覺應該係最強嘅。咁所以咧又要顧住啦，做一啲好似 drama 嘅嘢，同時間咧亦都要顧慮呢個咬字咧，所以就係會有少少難嘅。咁啊，至於咧點樣去做得有 dramatic 嘅感覺，又要咬字發音做得好咧，就請大家報 description 入邊Elvin 哥哥即刻聽個小廣告先，突然間即係其實講咗 Elvin 哥哥即刻聽個小嘅電話號碼，廣告先。我嘅揾一揾佢，OK，又或者係即係 Miss Angel 啦，我到係，時就會教大家點做。多謝你啊！即係其實聽個小廣告俾我哋。好啦，咁啊，訪問下 Miss Angel 先，Miss Angel 三首詩裏面演繹方式有冇邊首詩你覺得難啲或者簡單啲啊？My Pet Mouse 應該係最簡單嘅，係因為關於 mouse 應該大家都好熟悉係啦，即係 mouse 係點樣㗎？有 係 cheese 係咪啊？係咪等等係啊？咁只要演繹到 mouse 嘅感覺咧，就應該差唔多啦，係啦。咁但係最尾嗰兩句要花啲心思啦，係咪？因為嗰個 mouse 唔係我哋一路講緊嗰個 係，究 mouse。竟係乜嘢 mouse 咧？係一個 係 answer，係一個 reveal 嚟嘅。個 reveal 嗰個感情要出而家嘅小現。朋友未必知道呢個 mouse 係點啊，因為真係佢哋因為跟唔到啲 mouse。我哋嗰個年代就開始用呢個 mouse 啫，係啊，佢哋呢個年代 touch screen 㗎咦係啦，喎，哎呀，你又講得啱喎，真係喎，係係咪？落後咗嘅，其實佢哋真係唔會用呢個 mouse 嘅，真係。係啦。係。可能阿老師要喺嗰啲古董攞翻出嚟。誒，呢正啦。
係啊。咁樣先知好啦，道係其他兩首詩咧演繹方式，其他兩首即係 It's not what I'm used to 咧，其實我覺得都貼身嘅，即係對於P4 girls 嚟講係啦，因為佢哋咧要慢慢開始用呢個 ink pen 係咪係啦，咁佢哋知道嗰啲 station 係啲乜嘢等等，即係都幾學校即係嘅感覺啊，係啦，即係Saint Juniors 嘅佢哋。咁呢一個都會佢哋都會投入得到呢一件事，係啦，即係感情演繹方面係最尾要花少少心機去諗下，咦最尾究竟應該有咩變化啦等等係啦。咁job description 啊，我自己個人覺得係最難嘅，因為咬字發音方面啦，好多 syllables 嘅字係啦，即係好多音節嘅字啦，係啦，等等係啦。咁同埋究竟係講緊邊一個人嘅咧？呢個 job description 係咪？係啦，咁諗下究竟，咦，究竟係講緊邊個？應該大家都知㗎啦，最尾係啦咁樣。咁同埋佢有好多好多唔同嘅 jobs 嘅喎，呢個人係啦，咁樣點樣去演繹咧？係啦，咁都要上下堂去諗下點樣可以鋪排呢一件事係，但係應該係比較複雜嘅係啦，呢個 job description。好 OK，多謝你 Miss Angel。OK，咁樣我做第三個 criteria 啊，就係深層嘅意思啦。OK，三首詩嘅深層意思最簡單咧，就係 My Pet Mouse 反而係 OK。雖然佢係一個 riddle 嘅感覺啦，咁但係其實佢最後都 reveal 咗俾你聽係乜嘢嘅 answer 嚟嘅。咁演繹嗰方面咧，都係嗰句啦，Miss Angel 講得好啱。最尾呢兩個 reveal 要小心啲去處理啦。但係上面應該難理唔到噶啦。OK。咁再升一個難度咧，我會覺得係呢個 It's not what I'm used to 啦。其實佢最難嘅就係一個 complain 嘅感覺啦。即係如果你一個小朋友唔識 complain 嘢嘅，好 soft 嘅，咁比較難演繹到個，我唔中意呢樣，唔中意嗰樣，我唔中意咁，我唔中意咁啊咁即係個感情演繹嗰方面要小心啲去處理啦。咁同埋 Miss Angel 講得啱啊，應該都 relate 到嘅你哋，OK，咁所以呢個冇乜難度啦。好啦，我覺得最難嘅深層意思咧，就係反而係右邊呢個啦。首先佢講咗個 riddle 俾你啦，好似一個 riddle 咁啊，但係佢最後係冇 reveal 到個 answer 俾你嘅。咁我相信你知道個 answer 係咩嘅，但係你演繹嗰陣時，你要講到好似好 imply 緊一樣嘢，但係又唔好話俾人聽個答案係乜嘢咁。仲要期間你要做到好似好感恩，但係又好 question 成件事咁。咁我覺得喺演繹上咧，深層意思咧 job description 係非常之咁困難嘅。一個小碎你 handle 唔 handle 到咧 ？handle 到嘅，我覺得。即係譬如你係玩開朗誦，已經係小二、小三、小一、小二、小三開始玩朗誦啦。咁我覺得你係 handle 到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我真係啱啱先開始小三或者今年先開始玩朗誦啦，咁 My Pet Mouse 會比較適合你多啲，因為成件事比較簡單啲。做啲好簡單嘅聲線轉變或者面部表情轉變，咁就可以評判啊，或者觀眾覺得你個表演真係做得好睇啦。Job description 係難去控制嘅成件事。頭先 Jackie 其實講得好，啲字又難啦。首先 OK，咁Miss Angel 講咗個面部表情又要有多嘅變化啦，每一個 job 啊 OK，咁仲有我亦都講咗話，哇個深層意思係好深嘅，其實其實都幾深嘅，做嗰個感恩嘅感覺。咁所以呢個我覺得會比較難啲嘅，好冇？好啦，嗱我哋俾咗3個唔同嘅 comment 俾大家啦。咁呢度咧，我哋個新環節啊又有 OK，因為今年咧我哋有3個喺度啦，咁我哋咧可以玩投票啊，嗱亦都俾我講一次，投票唔係投票邊一首詩最好，投票咧係我哋覺得邊首詩今年最多人揀嘅啫，OK，咁做個統計俾大家知道，今年可能呢首詩會好多人參加咁嘅感覺 OK，好啦，開始投票啦，我哋左邊呢個開始先，如果覺得各位小朋友會揀呢個 It's not what I'm used to 嘅，可以舉手。冇乜人舉手喎。好啦，如果我哋覺得呢個 My Pet Mouse 會比較多人揀嘅，請舉手。跟住唔使講嘅，一定係呢首。呢個係最容易嘅，最多嚟㗎。OK。如果你覺得 Job description 嘅比較多人揀嘅，請舉手。咁呢個當然好啦。OK。咁但係咧票數得3票呢度啦，但係其實咧呢個被點票係未點完嘅。咁點解咧？因為下面你哋嘅票數都係我哋都會點埋你下面嘅票數嘅。OK。記住喺下面個 comment 嗰度留低俾我哋，話俾我聽呢3首詩你揀咗邊首 OK，同埋點解你去揀呢首，同大家分享下，同埋即係大家 share 下 discuss 下點解你會揀呢首，或者邊首好啲啊？邊首冇可唔係冇可邊有適合邊個小朋友啊？喺下面 comment 嗰度，大家可以歡迎你去討論嘅。OK，好啦，我帶翻出嚟啊。OK，即係其實最後有咩補充啊？哇，其實你頭先講得好完整喎，非常之好啦。咁我最後都加多句啦，就係其實呢3首詩咧，都正如你頭先所講，都係一啲好嘅詩嚟嘅。不過我點解都會估 My Pet Mouse 多啲人揀咧？係因為通常係老師揀嘅，咁老師都係中意啲公正啲，或者係之前出過嘅詩。係咁，所以咧就我頭先舉呢首，我唔係話呢首詩係最好。如果我個人覺得咧，
我會覺得 job description 係最好發揮嘅。我個嗯，人覺得，嗯係咪啊？因為佢真係有一個難度喺度，而咧我哋係好中意學生揀有難度嘅詩嘅，因為咁咧，我哋先好多時候先確保呢個獎係屬於我哋嘅。因為咧嗱，我哋講比賽嘅心得俾大家聽啦，OK？因為比賽咧嗱，個個都做到 The Pet Mouse 嘅，上到去個個都做到。我哋做評判或者做老師好難揀一個，哇！真係做到係啦。咯，但係如果我哋講到 job description 好難啦，但係我哋做評判一睇到，哇！呢個真係得，即係睇呢個就呢個表演好容易睇到嘅，好容易就睇到邊個係冠亞季軍咯，係啊，嗯所以呢個同埋 It's not what I'm used to 都係嘅，即係你如果做到個好反叛啊、好嬲啊、好投訴個咁，一睇知啊呢個得啦咁所以係容易啲俾人睇到嘅。所以咧嗱呀，呢個 trick 嚟嘅，我哋雖然投咗票啊，但係佢話個投票唔係代表投票嗰個最好啊，投票只不過咧嗰個人好多人參加，多人參加係未必一件好事嚟㗎，係啦，咁就小心啲啦，好冇 OK？好啦，我哋呢度留翻呢句，最後呢句咧，我哋每年都講啦，咁啊留翻俾 Miss 做啦，OK？Miss 做，我哋最後一句會講咩啊？朗誦節，大家加油！係啦，大家加油，祝大家運，拜拜。拜。